Це ванна на пляжі, тут інші пейзажі, на плечах рюкзак, в руках поклажі, вітри і дощі, тумани, роса на траві, і можна забути, з сім'єю побути, а ми від'їжджаємо рибу з дому. 頭先有嘢拗重咗。 Рибальство – це те, що у нас з дитинства. І можна забути. 冇咗喎。 Рибальство – це те, що у нас з дитинства.棘石啊！屌！ Хто тут не бував, хто не підсідав, хто щуку зазібрав, не підняв. 我喺中心都棘石啊！唉。大家好啊，好耐冇 update 過呢個 channel 啊。咁啊，過去2年咧，屋企有新嘅成員啦，所以都冇乜時間出嚟玩啦。咁啊，而家叫做大個咗少少啦，小朋友咁啊，可以落下嚟玩下。咁啊，之前一直都係分享話用橡皮艇釣魚啦，咁啊，淘寶嘅橡皮艇劃出去青馬大橋底嗰度釣魚，咁 OK 嘅，其實唔錯嘅。咁有啲師兄咧亦都留言咧，就話哇好型啊，好正啊咁樣。咁好多謝有師兄咧就係欣賞啦。上年咧就升級咗啦，咁啊而家咧就養一隻船仔，一隻燈件仔，咁可以坐4個人嘅。咁啊日後咧都會拍啲片啦，講下關於即係喺香港養船啦，香港係咯玩船係點樣養嘅咧？咁點樣可以好低廉嘅價錢去玩船咧？咁我絕對係好平嘅啫，呢個船仔。咁啊4個人嘅 quota 只可以，咁啊4點幾米，細隻啦，夠玩噶啦。咁就之後會再講下啲使費啊咁樣。咁而家就我會用呢隻船咧，就出海釣魚，咁就會慳翻啲時間啦。而橡皮艇就需要每次去泵翻好去啊，搬嚟搬去啊，咁有少少麻煩嘅，同埋會慢啦，出海都慢啦。咁但係而家有隻船咧就會快少少，但係其實都唔係話真係好快嘅，因為個船咧泊喺海中間咧，你都要去去揾隻駁艇去上翻去啊咁樣。咁我隻橡皮艇咧就已經成為咗我嘅駁艇啦。咁但係之後咧又會再做另一隻駁艇仔咧，就嘗試去取代橡皮艇，因為橡皮艇咧都玩咗一段時間咧，佢開始有啲漏氣啊。咁每一次嚟咧都要去，哎呀斷咗添支竿，唉太耐啦！呢支竿實在點搞啊？斷咗冇得搞啊！咁要剪咗佢啦，重新嚟過啦。因為我今日唔記得帶啲細隻嘅鈎啊，只可以咁樣單絲直出，綁啲大啲嘅鈎之後就嗰啲叫咩波子壓底咁就算數啦。唉，麻煩啊！因為我支魚竿咧長期擺喺隻船上面㗎，所以咧可能就咁樣曬住唔係太好啦。不過算啦，呢啲淘寶竿好似唔知3蚊支嘅啫，所以冇咗都唔可惜，還可以。我絕對唔係會花大錢去釣魚同埋玩船嘅人嚟嘅，咁啊會好用最平嘅價錢得到最好嘅享受，就係我嘅目標。呢支竿都係擺喺船上邊好耐，咁我唔知會唔會都係有啲氧化之類咁樣，希望唔會。好，換咗支竿，重新綁我晒，都好快啫。但係今日好熱啊，所以我自己覺得應該中魚嘅機會唔大啦。雖然感受到係有嘢咬嘅，有啲好細微嘅咬口，但係唔知可能啲鈎太大啦，好似唔係好容易中到啊。
同埋附近都冇人釣魚啊！今日真係太熱啦，唔知30幾度啊！今日目標咧係釣到1條魚，我就夠啦。其實今日目標落嚟唔係釣魚啊，今日係處理下隻船啦，搞下啦，即係整下啲機件啦，同埋睇下有啲咩可以執下隻船嘅一啲設備啊！唉，啱啱又 K 石啊，又要綁過。最衰我啲試掛唔記得咗帶啊，所以而家就只可以 OK 綁啲啦。啲鈎又大隻，應該綁啲細隻啲嘅鈎會好啲。因為始終我喺個好近沙灘邊、好近石邊嘅位度釣啫。唉，唔用呢啲叫咩熒光珠嗰啲咁東西啦。OK， 綁粒圓，加隻鈎算啦。呢個位好似麻麻地啊，都係鍾意去青馬橋底下面嗰個啲人啲漁民定唔知邊個就整咗啲水樽喺度勾咗個位咧，就可以掛好隻艇，泊好隻艇，慢慢釣。嗰個位咧都幾多魚釣，曾經釣過好多，睇我啲片都見過啦，有瓜三啊，有石狗公啊，有泥鰻啊咁樣，都唔錯。但係呢度其實 OK 啊，之前都釣過好多石狗公啊嗰啲，不過可能太熱啦今日。同埋呢度有嗰個叫做咩三灣啊，好好味啊三灣。好，而家試下釣另一邊先。但係呢邊咧係有西斜啊，好晒啊！哇！但係呢邊好辛苦啊，呢邊係啲水係咁反射啲陽光咧，好刺眼。唔得，要釣返呢邊啊！太刺眼啦！你俾條魚仔我啦！哎呀，頭先好似拖咗啲嘢喎，可能真係石頭。唉，又中咗啲唔知咩石啊！唉，點啊！哇！傻咗！我人生未釣過咁大條魚，我想講。去呢個位我釣過好多次，但係邊有咁大條啊？喂，呢條咩嚟嘅我都唔知，我要問下人。哇！真係傻㗎！唉！哇！頭先勁重，好可惜我個 Action Cam 冇晒電啊，所以係影唔到啦頭先。哇！癲啊！今次真係一定要拎出嚟，係咁講啊！哇！呢條咩嚟㗎？勁重啊！我又冇撈機喺手喎，喺前面我攞唔到啊！傻啊！好彩冇甩到，點搞好咧？哇！我本身諗住打龜回汗啊，因為真係完全冇乜料到啊今日，但係竟然去到最後諗住5分鐘就收皮啦，而家可以正式返屋企，咁緊
岸邊石邊都釣到啊！呢度係青馬大橋個橋等位咋，只係好近。哇！吹到冇晒力啊！頭先個支竿個鉸係咁出隻啊！好緊張啊！哇！今次隻碟都唔夠精啊！好，就拍多啲片俾大家睇，同大家講下揸船、考船、養船、釣魚嘅嘢。多謝。